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思域。唔知大家有冇喺屋企呢？有啲電子器材，例如相機啦，我相機都有好多款啊。咁你電啦、高鋪啦、閃光燈啦、啲收發器啦、航拍機啦，跟住又要揾叉機去叉佢哋啦。啲叉機又唔同種類喎。咁呢度有插，嗰度有插。其實我已經買一啲小型方便嘅，咁但係其實都好煩啊！有陣時插線又要揾好多線，啲線又唔啱插啦，啲款式咁又要揾啦，揾着個叉機唔啱嘅話呢，咁你冇條線呢，用都用唔到，咁啊淨係搞呢啲呢，都鬼死咁煩。咁呢紮器材啊、電池呢，都令我好煩惱啊！咁而家呢，就有一個解決嘅方案，就係呢一個。呢個係咩嚟嘅呢？就係我今日要開箱嘅磁吸充電器 Bonice。咁首先啦，多謝日希香港提供呢一次呢一個磁吸模組嘅充電器 Bonice 俾我啦。咁我收到件貨品啦，首先呢，我拆咗啲包裝先。好啦，咁拆開包裝啦。呢個係充電器嘅主體啦。咁首先裏邊有啲簡約嘅說明書啦。咁其實都係講下一啲佢裏邊個標板一啲顯示嘅嘢。咁我稍後再解釋俾大家聽下。咁另外就跟咗一條線嘅，一條係 Type C 去 Type C 嘅線啦。咁 USB-C， 咁呢條線咧都比較緊要嘅，一陣間再解釋下用途。咁啊，佢冇連叉機嘅，即係冇一個火牛啊，應該係話。咁啊，純粹一個主體加一條 Type C 線。咁睇下簡單睇下部機嘅主體啦。Bonice 呢部咁其實呢，佢分別有4個插口同埋一個 Type C 插口嘅。咁睇翻呢一度佢裏邊嗰個 Type C 插口裏邊嘅電壓，咁你會見到呢有2種輸入電壓嘅，分別有PD45W 啦，同埋呢一個 PDQC18W 啦。咁佢 output 出嚟嘅電壓都有所分別嘅。咁稍後時間再講呢2個唔同嘅 format 嘅電壓嘅分別啦。咁另外嗰4個呢，都係一個磁吸嘅插口嚟嘅。咁啊，火一陣間用一啲唔同嘅 adapter 去配合翻去使用啦。咁呢個時間呢，就開埋啲轉接器先。拆晒之後呢，就試下組合埋一齊先。咁嗰個組合方式呢，都係兩邊每邊2個啦。咁就佢有磁力嘅，會自己吸埋。咁啊，可以換唔同嘅 adapter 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啊開箱呢，又暫時去到呢一個位先。咁我跟住呢，就會開始測試下佢嘅功能啦。喺呢個光猛嘅位，再睇一睇佢嘅外觀先啦。4個磁吸插口，咁另外一個 Type C 嘅插口。咁 Bonice 係一個韓國品牌，機身係中國製造。
睇下啲 adapter 一啲電池嘅轉接器。咁呢一個第一個呢一個呢，其實呢一個係一啲 2A 啦，係啦，可以插 2A 電池嘅，直接可以充佢啦。咁啊 3A 電池都得。咁另外呢，一啲特別啲嘅，例如啲電筒嗰啲啦，呢啲都可以插到嘅。咁所以都幾方便啊！呢一個可以插到唔同種類長度嘅長條型嘅電池啦。咁佢個磁吸呢，你見到啦，直接就會吸住啦。佢裏邊有4個腳嘅，咁啊唔怕對唔啱啦，反轉係吸唔到噶，咁啊可以直吸，咁啊唔會錯啦。咁啊吸埋其他嗰啲啦。咁其他嗰啲插口呢，都係Olympus 嘅電池啦，同埋一個高普嘅電池。咁另外亦都加咗一個 DJI Mini 嘅電池轉接器。咁啊可以插到我基本上大部分嘅我嘅拍攝嘅器材啦。咁啊插一插呢一個係 Mini 嘅電池咧，係啦。咁其實佢仲有條延長線嘅，咁我就冇要到啦。咁所以用呢一個嘅時間呢，就會晾住咗個插電器，咁啊晾高咗，係啊，咁啊有啲怪怪地。咁呢啲就直接喺上邊插落去啦，咁就可以直接吸落去啦。咁呢個頭先嗰個就係 EM1 Mark 2 Mark 3嘅電啦，呢啲就係Smart 4啊 Pen 嘅電池啦。呢個係我嘅GoPro嘅 Hero 9嘅電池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吸喺度啦。好啦，再加埋呢個用 2A 嘅轉接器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個叉機係可以一次過插4個轉接器落去嘅。插嗰個方向次序咧係冇話一定嘅，即係你可以隨意變啦。咁呢個都幾方便嘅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左右咁樣啦。咁啊，而家講下個插頭啦。Type C， 咁啊插翻喺機尾嗰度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呢，就有啲要留意嘅地方啦，就係關乎頭先 QC 同埋 PD 嘅電壓問題啦。如果你用一啲咧普通嘅 USB 叉機，即係冇任何嘅快速叉電嘅叉機呢，就好似而家我呢個畫面咁啊。咁你見到呢係冇 PD 或者 QC 個字出現啊。咁佢其實呢係充唔到電嘅，即係呢個叉機呢，最基本呢係要有一個快速充電嘅USB 叉機呢先可以用到佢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就會試有 QC 呢一個格式嘅尿袋啦，或者充電器啦。咁插咗去呢，你會見到啦，呢次呢就會着咗眼燈嘅，我個尿袋即係行緊 QC 模式啦。咁亦都喺呢一個display 亦都見到 QC 個 icon， 咁佢就運作啦。咁呢個呢係最基本嘅快速充電嚟嘅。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呢個磁吸充電器呢係需要有 QC 最基本嘅快速 USB 充電先可以運作到佢。咁呢次咧亦都我會試我呢個尿袋嘅最快速啦，呢個係 PD 嘅充電啊，可以行到呢一個充電器嘅45W 嘅 PD 充電速度啊。咁都係着綠燈啦，充電器嘅 display 顯示係 PD 嘅。咁而家就行緊呢個係基本上係佢話嘅最快嘅速度啊。咁我要用多一排先知究竟呢一個 PD 嘅充電同 QC 嗰個分別有幾大個充電速度。咁但係大家就會知道嗰個充電嘅方式啦。咁市面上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USB 叉機都可以 support 到啦。好似呢個其實幾年前買嘅，佢已經有 output 有 QC 嘅，你見到有 QC 輸出啦，即係有快叉。你見到係寫住9W。咁呢個呢，另外呢一個牌子亦都有，咁所以其實咧都common 嘅，係咁。但係反而你如果要買 PD 咧，就要講明要買可以 support PD 輸出嘅充電器啦。講完充電嘅方式之後咧，就講下面板 display 嘅顯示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分別有4嚿電，咁呢嗰個嚿電對住隔離咧就係佢嗰個顯示嗰個電嘅標板啦。咁你見到分別咧會有充電嘅電壓啦，個瓦數啦，咁然之後有充入個電池嘅 mAh 咧個容量啦，同埋嗰個充電嘅狀態啦。咁1格係最少，4格
停咗就係 full 噶啦。咁你可以因應自己需要啦，將嗰個 adapter 即係個轉接器可以擺嚟擺去嘅，即係冇需要跟住個次序嘅。咁你攝去嗰邊，咁佢自然咧就會顯示翻你嗰嚿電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佢會因應你電池唔同嘅電壓，佢會自己轉嘅，所以你就唔需要煩任何嘢。咁係一個好方便嘅功能。咁啊一度睇住佢，其實擺喺度就都係叉啦。咁穩定啦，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充電嘅狀態方式，唔一定要插14個嘅，咁啊插幾多？3個又得，2個又得，咁樣以此類推啦。好啦，再嚟咧就試下呢個充電嘅測試啦。咁呢次攞咗一個 BLS50嘅 Olympus 電池啦，咁佢嘅容量咧係1175個 mAh 嘅。咁我首先咧就用到佢冇晒電先啦，咁跟住咧就插落去，用0至100嘅方式去叉啦。咁呢次用 QC 嘅速度噶，咁你見到咧佢大約叉咗1個半鐘到就滿啦。咁佢滿嘅時間咧，見到入咗嘅電係1013，其實差唔多噶啦。咁因為佢個電壓不足，令到相機影唔到，咁但係容量係接近嘅。好啦，最後就插爆佢，4粒插晒佢，用 QC 嘅速度叉啦。咁你見到呢，其實叉到呢個粒電大約80%到呢，其實佢充電嘅速度會慢咗嘅，比較上。咁電壓越低，反而叉嘅速度會越快。咁呢個要留意翻啦。咁4粒電有啲係本身係一半滿，有啲係差唔多滿啦。咁大約用咗2個鐘頭9個字就叉晒全部嘅電啦。好啦，喺度多謝呢日希香港有限公司咧提供呢一個 Ponice 嘅磁吸充電模組俾我啦。咁其實咧你想翻網站睇咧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唔同品牌嘅電，包括 Canon、Nikon、富士、Sony、Panasonic、Olympus， 咁啊 DJI、GoPro 等等等。咁啊，大家上去睇翻詳細嘅資料啦。